今次咧就想分享下兩個唔同嘅案例，俾大家聽下嘅。第一個案例啦，咁佢係國內嘅老闆，跟住喺香港咧有間公司，咁佢就做呢個國際貿易嘅。咁佢最主要嘅客戶咧就係印度同埋呢個歐洲。以前咧佢咧就喺國內嘅銀行嗰度咧係攞緊幾百萬嘅貸款嘅。咁我咧就幫佢喺香港咧，亦都係攞咗500萬嘅貸款。有個朋友就問我嘅，佢話點解咧個客咧喺國內攞個貸款咧4厘幾？你喺香港攞個貸款7厘幾咧，額度係又係差唔多，點解個客會要嘅咁樣？第一個咧，香港嘅借貸嗰個嘅市場咧，其實係好成熟、好穩定嘅。咩意思咧？就係佢唔會好似國內咁樣，去到12月31號咧，就會話喂啲錢要翻嚟啦，要做連結啦，因為佢哋要國內要整靚佢哋嗰個嘅財務報表啊嘛，咁所以佢一定要照翻啲錢翻嚟。咁好啦，去到1月嗰陣時候先放翻俾個客喎。唔知大家有冇一個經歷或者係聽唔聽到身邊嘅朋友咧，就係話收完啲錢俾翻銀行，跟住銀行話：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今年放唔到俾你啦咁樣樣。咁其實係好大件事喎，因為你個資金鏈突然間係斷咗，咁你點樣做呢盤生意咧？嗰個風險好高嚇。第二樣嘢就係你要去搞掂呢件事，即係話你要還翻啲錢俾銀行嘅時候，你係咪12月啲錢一定翻咧？因為你啲錢做緊生意噶嘛，又會牽涉到咩咧？就係牽涉到過橋呢個問題啦。你啲錢翻唔到嚟，咁然之後就唔知邊一個人又同你講話：喂，咁我不如幫你搞過橋啦。咁嗰紮錢又唔知牽涉咗千分之幾定萬分之幾，應該係千分之幾啦。我唔係好識，但係我知道嗰啲又係一啲額外嘅隱藏費用，係你哋即係佢哋會面對。咁但係香港就唔會嘅，香港就係話：喂，你幾時要還？咁你按翻住嗰個時間去還咧，基本上銀行都唔會點理你㗎啦。除非你一個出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嘅啫，其實基本上都係大家按住個時間去做嘢就可以啦。咁就係呢個咁樣嘅金融穩定性咧，令到個客咧佢哋會覺得做生意就安心，就可以計得到佢哋個成本支出，就唔會係好容易咁打亂佢盤數，咁所以佢就要咗咯嚇。今集就分享呢個案例，下集再分享個另外一個案例俾大家聽。拜拜。